相處容易同住難，大家聽完之後覺得係咪呢？大家對於 roommate 嗰個睇法都係可以好唔同嘅。究竟你同一個共住嘅人，其實嗰個關係可以去到邊呢？即係我哋可以簡單啲嘅係啦，朋友關係嘅，但係亦都可能可以係一種我同你一齊住啫，我唔需要同你講咁多嘢嘅。本身我個 roommate 佢好似成日脾氣好差，例如話我唔想開冷氣，佢又好想開冷氣啦，跟住好似成日對住佢都唔係好開心。我就知道咗原來同人哋夾好多生活習慣要互相遷就啊，即係我而家對於同一個 roommate 住我係冇好感嘅，即係就算嗰個 roommate 係邊個，我對於呢個概念係有啲質疑嘅，係有啲抗拒嘅。你覺得最大嘅難題係咩咧？兩個人一齊住，即係大家嘅生活習慣啦，可能瞓覺都有技巧嘅，所以咧我哋有時咧就會調翻轉個人嚟瞓嘅，背對背，唔係背對背啊，背對背都唔得，即係要頭對腳啊，頭對腳，係啊，咁係咁啊就唔會殘親你喎，真啦，大家同埋大家瞓嘅時間都唔同啊嘛，咁要瞓嘅時候會唔會頭對翻頭啊？都少嘅，即係你每朝起身淨係望到你女朋友隻腳嗰啲，即係點解會對共居有一個追求，源自於可能就係想有多少少同人嘅聯繫咯，咁但係同一時間呢個聯繫亦都可以係成為一個你嘅擔憂。我覺得其實我覺得呢個共居某程度上最好最靚嘅，亦都係可能令到大家原來呢個都可以係一個避風港嘅感覺咯。獨居可以試下自己有冇能力照顧自己先啊嘛，最緊要照顧咗自己先可以照顧到第二個人啊嘛。所以咧，相處容易同住難咧，係嘅。你先問咗自己，了解自己，你有幾認識自己？因為有陣時同自己共處咧都難，同自己共處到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再同人相處。